主啊，我哋承認自己常以世俗嘅標準嚟衡量大小同埋成敗，以致錯過你喺微小事入邊動工嘅痕跡。求你賜下你嘅眼光，讓我哋睇見萬事喺你嘅手中皆有佢嘅美意同埋時機，幫助我哋唔以起始嘅規模、眼前嘅成效嚟論斷價值，而係帶着信心同埋敬畏，忠心咁做好手中嘅每一件小事。因為我哋深知你所看重嘅係一個專注於你、甘願擺上嘅心。願我哋喺平凡處所獻上嘅每一份忠心，